歡迎嚟到陳師奶嘅 channel。今日咧，我又同朋友嚟咗北山大院啦。第一站，我哋去大鑊清湯腩，佢哋主打食牛雜牛腩嘅。我哋咧最後咧就揀咗咧大鑊清湯腩咧嚟呢度食牛腩牛雜㗎。我哋喺美團嗌咗個4人餐，咁而家咧就等緊啲嘢食。嗱，呢個跟餐咧就有一個金絲黃菊羅漢茶，等我試下先。入邊咧嗰個唔知大家睇唔睇咧，嗰個菊花咧都好大朵㗎。嗯。哇，好飲啊！好香羅漢果同埋菊花味，好解渴。依個咧就係小食椰汁流心酥，等我試下先。佢仲有個煉奶咧去夾，佢俾我點㗎。佢哋咧類似一個煎堆咁樣啦，而入邊咧應該係有啲椰汁喺度㗎，見唔到？哇，流汁啊真係！哇，好熱！你試下啱唔啱食先？你夾翻少少食啊！入邊咧真係有一啲嘅椰汁喺入邊㗎。咩？跟餐咧就有個咧蒜香骨餃，試下先，點下佢個辣醬，好食喎！佢個蒜咧好食啊，佢個蒜咧香香地，新鮮嘅蒜去炸出嚟嘅，個排骨咧好嫩，好好食。跟餐咧有幾個主食㗎，咁我哋大家 share 啦。咁呢個係伊麵，試下先。好香啊個湯。好味啊！我食個伊麵落去嘅時候咧，第一樣嘢咧，唔係食到個伊麵嗰個感覺係一食落係好大浸嘅牛骨湯味啊！嗰個伊麵咧。同香港嗰啲咧有少少唔同，佢個伊麵咧係食落去厚身啲，同埋咧佢係食落去咧入邊醬身啲啊，所以咧嗦咗啲湯水之後咧食落去咧好 Q 彈嘅都，唔錯。咁另外一個主食咧就係撈粉啦，試下先。佢個河粉好滑，係爽身嘅河粉嚟嘅。好落啊，都好食好落啊佢入邊咧花生油、豉油、芝麻，好香啊咁樣撈。好啦，試埋呢一個牛骨湯河。佢呢個咧冇呢一個咁爽身。但係咧就冇我哋平時喺香港食嗰啲咧咁腍啊，冇咁易碎咯。嗱，呢個咧就係牛腩牛坑腩，咁入邊咧仲有啲嘅蘿蔔啦。佢咧就配咗咧3個唔同嘅醬料咧，俾我哋去選擇試嘅。我先試下個沙爹先。呢個係咪沙爹嚟啊？沙茶唔係啊，佢入邊好似有啲甜醬嘅味道喎。佢唔係全沙茶醬啊，好得意喎，酸酸地。我都點辣椒㗎。係，我而家點緊。咁另外試咧就係呢個中間嘅辣椒油。個辣椒油好好食。
然後咧，我就試埋呢個醋。我中意點個醋喎，冇咁流喎。好啦，而家食埋個蘿蔔。哇，蘿蔔好甜啊，炆得夠腍又夠甜。好正佢個牛嘅清湯。咩？而家呢係牛筋。哇，好香牛味喎牛筋。而家食埋個粉腸、小腸。好食！呢間大鑊清湯鴨咧，跟住係我第2次嚟食啦。佢個質素咧都 keep 得到嘅，而佢個牛咧係新鮮啦，有牛味嘅。今日嘅介紹咧就未完嘅，不如去食甜品啦。我哋去到我哋嘅第2站，豬籠入水，食糖水。歡迎光臨，豬籠入水，手作糖水，西方麵條，好早調味，一碟心意。係嘛？芝麻糊雙皮奶先。我喺度諗緊點樣有雙皮奶，點樣有芝麻糊。原來佢下邊咧好犀利啦！佢下邊可以係芝麻糊，上邊係雙皮奶，但我就未諗到佢個技術咧係點樣可以做到咯。個芝麻糊好好食啊！有上嚟食，係啊。但係因為咧芝麻糊咧太好味太濃味啦，就蓋過咗個奶凍味。係啊，香港係啦，跟住就哇！呢個有啲驚喜喎！我哋見到咧有雞蛋仔，朋友想食雞蛋仔咧，我哋咧就嗌個雞蛋仔啦。好正啊！佢有個紙袋啊！因為我唔深深睇唔到哇！好脆嘅雞蛋仔。我哋嗌咗個原味嘅。呢一粒咁我就我覺得原味好食。佢係我講嘅雞蛋仔，外邊脆，入邊少少，佢就冇香港啲入邊個餡咁厚，所以你冇咁飽冇咁流。我中意食呢啲啊。係啊，呢個好味。呢個咧就係最呢個點講咧？呢個係最舊式嘅香港雞蛋仔。以前最舊式香港雞蛋仔咧係好薄脆㗎，好好食個雞蛋仔，好脆，好香芒果同埋班蘭味。呢度咧係啲芒果汁啦，同埋個班蘭卷，試下先。我中意食呢個。佢個芒果好香，佢係帶少少酸嘅，佢係酸酸甜甜咁樣。個芒果係新鮮嘅，若然咧佢嗰個班蘭皮咧，個班蘭味咧唔夠重。如果佢個班蘭皮嗰個班蘭嘅嗰個汁或者嗰個味道再濃翻少少會更加好。點解？因為芒果佢係香濃嘅，咁就會蓋過咗個班蘭味。咧係勁多芒果肉同芒果汁。我已經發覺佢呢度啲糖水咧係唔甜嘅。佢係用翻咧本身個芒果咧，個原汁嗰個原汁你打完，佢係冇特別再加糖水。今日嘅介紹嚟到依度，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如果大家咧有啲小店介紹俾陳師奶嘅，記得喺下邊評論區留言俾我啊！臨走前記得點讚、關注、收藏啊！拜拜。